咁喺我哋正式去片之前咧，都歡迎大家如果中意我嘅片嘅話咧，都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嘅。你哋嘅支持咧，都會鼓勵到我出更加多嘅片同大家分享㗎。咁如果咧都想知道我幾時有最新嘅影片上嘅話咧，咁都歡迎訂閱翻我嘅頻道山城遊蹤。好多謝大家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啦。Go！今次要同大家介紹嘅呢一間酒店咧，就係位於福岡嘅 Lamplight Book Hotel。咁佢喺咧就位於喺呢個天神站，距離大概11分鐘嘅步行路程。呢間咧係一間充滿書香風味嘅酒店啊！點解咁講？因為呢一間酒店嘅下邊咧，其實係一間 cafe 嚟嘅，而 cafe 裏邊咧就充滿咗形形色色唔同嘅書啊！咁裏邊咧就可以供大家借閱噶。所以呢度咧，平時下晝咧，除咗住客之外咧，亦都會有唔同嘅人咧嚟到呢度超下打下卡咁樣噶。咁其實咧講翻呢一間 Lamplight Book Hotel 嘅話咧，除咗福岡呢邊之外咧，喺名古屋咧同北海道都有分店噶。不過咧，今次我哋主要咧就參觀翻福岡呢一間嘅酒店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帶大家一齊去睇下我哋嘅 room tour 啦。Let's go！ 咁就帶大家嚟 room tour 一下我間房啦。噔噔，其實咁樣啦。OK 啊，有張 Queen Bed 嘅，Queen Bed 啦。覺得係插卡我哋嘅，係啊，跟住呢度會有個 remote 啦，咁啊，跟住呢度會有張凳啦，同埋咧佢呢度有啲架會有啲書嘅，咁啲書除咗裝飾之外都可以睇嘅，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唔中意佢上嗰本書，你可以落去下邊咧揀你中意嘅書上嚟睇都得嘅，會啦。跟住同埋我而家放咗行李嘅下邊，其實係個雪櫃嚟嘅。好啦，咁廁所咧，其實就有張濕巾嚟啦，有浴缸同花灑嘅。至於呢度嘅早餐咧，佢就係以一個 set 嘅形式嘅。呢度嘅牛角包都非常之好食噶，絕對建議大家咧試試佢嘅早餐噶。好，今集就介紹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好多謝大家睇晒呢條片啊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啊，仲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